Hello，大家好，我係 Cindy 啊，我係一鳴，歡迎嚟到灣區置業好幫手。我哋今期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香港人佢會中意翻嚟中山居住嘅，因為中山嘅話咧，中山三個鎮區南部嘅三個鎮區，坦洲、三鄉、神灣呢個三個鎮區，我相信香港人過嚟中山，如果你去睇樓嘅話，都會去睇下呢三個鎮。好熟悉㗎啦，其實已經係啊，因為呢三個鎮嘅話，佢可以享受到兩個好處。第一個咧就係佢係屬於中山嘅，可以享受到中山嗰種人民嘅環境，同埋佢係可以同香港人同聲同氣嘅，飲食文化亦都係好接近嘅。第二樣咧就係佢要比中山嘅市區離我哋嘅港珠澳大橋係要近啲嘅。其實呢三個即係中山呢三個南部嘅鎮區咧，其實離珠海係好近嘅，係咪啊？所以嘅話，我覺得如果你真係過嚟買樓，我相信你一定會睇呢三個鎮區嘅。咁我哋今期咧會深入咁樣去同大家去分析呢三個鎮區啊，會從一啲數據上邊去分析。首先講下坦洲啦，大家都好熟㗎啦。坦洲點解咁多人願意翻嚟買咧？我相信佢好大一個原因就係佢嘅地段啦。佢離珠海好近，相當於係中山嘅樓價，而係珠海嘅一個地段，同埋享受到珠海嘅配套。我覺得呢個係佢最大嘅優勢。第二個就係三鄉咯。我相信好多香港人了解三鄉係因為過嚟浸溫泉。個個都話係啊，好多香港人好早期已經中意過嚟中山玩㗎啦，過嚟浸溫泉。你知唔知點解咧？點解？因為中山溫泉咧係霍英東先生籌建嘅起嘅所以早期咧亦都有接待我哋鄧小平爺爺啦，咁有喺嗰邊居住嘅。所以好多香港人嘅第一站，我相信你嚟嘅係三鄉，你可能以為係中山市區又點，其實佢係屬於三鄉，一個中山嘅南部小鎮嚟嘅。冇錯啦。咁第三個咧就係神灣啦，神灣最出名應該係神灣菠蘿啊，係咪啊？呢個地方咧，其實佢真正工業係唔多嘅，佢主要係做農業嘅產業咯，去支撐咯，係咯。佢嘅山山水水係特別多嘅，所以我哋會從唔同嘅角度去分析，究竟你自己係適合邊個鎮區多啲嘅。咁我哋睇翻我哋嘅一個區域嘅一啲數據講翻俾大家聽。坦洲咧係喺三個鎮區入邊咧，佢嘅面積係最大嘅，有129平方公里嘅面積，好大㗎啦。常住人口係接近40萬嘅，咁佢2025年嘅 GDP 咧係185億，已經係一個好了不起嘅一個水平啦。冇錯啦，喺全國嚟講，前500個鎮區咧，佢係排前50嘅，都有排名嘅。係啊，而且嘅話咧，佢嘅增速好快，每年嘅增長率係5.3嘅，係遠遠超出全國嘅一個水平。佢靠咩去支撐佢呢個鎮嘅發展咧？其實坦洲嘅話咧，佢本身咧佢就有好多經濟體嘅，例如佢一直都係一個工業大鎮嚟嘅。咁最近幾年咧，佢嘅低空經濟咧就發展得好好。然之後咧，佢嘅即係辦公耗材呢一類咧，係一直以嚟都係做得好好嘅，出口比較多。係啊，而且佢其實係咪傍住我哋珠海條線咧？係嘛，傍住個大富豪咧？佢應該係有一啲即係產業嘅聚集效應啊，因為佢生產呢種配件嘅話，佢就好多元化，然之後一齊做出口嘅，所以佢就會好集中。然之後咧，最緊要一樣嘢就係近幾年嘅一個地理位置嘅優勢啦，港澳人士願意翻嚟坦洲居住，翻嚟買樓，佢嘅房地產嘅一個發達，亦都係影響到嘅。近水樓台先得月啊嘛。係啊，你諗下坦洲個鎮，佢嘅一個樓價已經係接近中山石岐，即係市區嘅一個樓價。差唔多高峰嘅時候仲超過石岐。係啊，所以去到2字頭嘅啦。所以佢嘅發展係好好嘅。第二個咧就係三鄉，三鄉嘅話佢面積咧要比坦洲細啲。佢有93平方公里嘅，常住人口23萬，係咯。然之後2025年嘅 GDP 竟然係207億，佢仲要比坦洲要高喎。你知唔知點解啊？嗱，咁有幾方面啦。咁首先第一個，三鄉嘅旅遊咧係會比坦洲會多嘅。冇錯。佢有2個溫泉啦，有我哋嘅中山溫泉同埋全銀溫泉。咁佢每年可以接待嘅遊客咧都係非常之龐大㗎啦。呢個第一個。咁第二個咧，佢亦都係一個古典家居嘅城市，比如話我哋嘅華財古玩城啦，
仲有一個係巨龍啦。咁呢兩個佢其實都創收都好 OK 嘅，喺全國古典家居嚟講都好排名嘅。係啊，好多人願意翻嚟就想屋企有一件好有特色嘅擺件啊，你可以去呢啲古玩城嗰度淘寶。冇錯啦，冇錯啦。第三個咧就係佢嘅一個新能源同埋半導體啊，即係三鄉佢本身嘅工業都係低端工業嚟嘅，後尾佢就轉型咗，然之後佢現時嘅話咧，就係佢嘅一個產業升級咗。第二個就係頭先你講到嘅，就係佢又做旅遊啦，又做我哋嘅一個高端企業啦，又做飲食啦，所以嘅話佢嘅總體嘅一個結構啊，產業結構啊，係要比坦洲更加完整。冇錯啦，包括佢成個鎮區都係會繁華好多啦，同埋佢背靠五桂山噶嘛，嗰個地極人年嘅一個風水寶地啦。所以你諗唔到三鄉其實喺中山嚟講，佢嘅 GDP 係算好高嘅，佢嘅增速都係有5.1嘅，亦都係喺全國排名平均水平以上啊。咁神灣咧，相對嚟講就差好多啦嚇，佢嘅面積係要更加細嘅，只有坦洲嘅一半，就只有60平方公里嘅啫。常住人口你真係估唔到，佢得3.7萬。哇，咁少㗎？連4萬人都唔夠啊！呢個鎮。咁咪同坦洲相差10倍？冇錯啊！然之後佢嘅 GDP 咧就係34.8億嘅，亦都係即係達到人哋嘅零頭都差唔多啊！然之後，但係佢嘅增速係好快嘅喎，係領跑嘅喎，增速好快6.0，即係話佢而家係一個高速發展嘅階段嚟嘅。冇錯。咁佢喺3個鎮區嚟講咧，佢係一個環境空氣質素係最高嘅，即係最舒服。你如果係真係想遠離都市生活嘅話，神灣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佢有個遊艇會喺嗰度，係咯，有條江，有個遊艇會。咁好多人都會去到嗰度玩遊艇咯。係啊，中山嘅最好嘅網紅打卡點嘅日落點咧，都係喺神灣嘅。係咯，所以呢度嘅話，你真係過嚟住係好舒服㗎。所以我哋其實由呢啲數據已經可以睇出3個鎮區嘅唔同嘅定位㗎啦。大家都有一個初步嘅了解。冇錯。咁我哋再同大家講返，如果咧你嘅預算咧係100萬以下嘅話，你喺呢3個鎮區，你應該點揀？我哋淨係今日嘅主題係行呢3個鎮區行。係啦。如果你只有100萬嘅預算，或者幾廿萬嘅預算，50、60萬嘅預算，反正100萬以下，你又想翻嚟中山養老退休，又唔想俾咁多預算嘅話咧，其實係有3個樓盤係可以選擇㗎。一個咧就係神灣嘅遠洋繁花里。係。呢個係一個大盤嚟嘅，而且係由遠洋集團去做嘅，所以大家唔使話驚收樓收唔到呢個問題。加上嘅話，佢而家有一定嘅港澳客群嘅基礎啊，基本上呢一個盤佢一個最大嘅特質咧，就係港澳人士居住嘅，本地人好少，外地人都好少。有留巴車咯，每日。係啊，有留巴車，而且嘅話，而家佢嘅一啲即係我哋小區樓下呢啲咁嘅茶餐廳啊，全部都係香港人自己開嘅，都好齊。係啊，啲業主自己開嘅，所以你嚟到咧，佢就會完全同神灣嗰種風格唔一樣噶啦。居家咯，等於係一個細型嘅香港社區咯。係啦，冇錯啦，因為神灣係好農村噶嘛，你過嚟影相啊、睇白鷺啊呢啲就 OK，但係如果你話要好好嘅一個生活水準咧，可能係俾唔到。但係而家香港人自己喺度完善緊，類似重新做咗一個香港村啦。係啊，冇錯。類似。咁佢嘅 budget 咧，基本上100萬以下咧，你係任揀噶啦。係咯。係啊，呢個就係佢嘅戶型都係好好嘅。呢個就係遠洋繁花里。好多客戶都會問我㗎，咁佢啲有一個最大嘅好處咧，就係佢啲戶型啊，有一啲高層係可以望到江嘅，望到西江。可以。係啊。就係周邊嘅配套設施未咁齊咯嚇。係啦。未有完善咯。第二個咧就係華發觀山水。華發觀山水咧，佢亦都同繁花里係一樣嘅，都係一個港人社區。但係觀山水呢個盤咧，佢係有啲區別啊。佢係由我哋嘅別墅啦、跌墅啦、連排啦同埋高層啦去組成嘅。包括佢係背靠五桂山，同埋小區咧自帶一個好大型嘅一個湖景啦。包括佢係華發
去發展嘅一個發展商啦。咁港澳人對華發係比較了解啲，同埋呢個社區咧，佢相對嚟講會比較大，你可以睇到佔地面積係幾千畝咁滯嘅，係好大，同埋咧係已經比較成熟啦，係咯，因為近呢幾年都喺度賣緊呢個盤，都差唔多收尾㗎啦。係啊，基本上賣完就冇㗎啦。咁呢個盤嘅話咧，佢嘅 budget 咧真係，我覺得佢比繁花里仲要平。係啊，佢6000蚊就可以買毛坯，7000蚊就可以買精裝。係啦，而且嘅話好多係山景㗎，都係幾十萬有交易咯。係。基本上幾廿萬真係你哋食少餐飯都係可以搞得掂㗎啦。咁第三個咧就要朗詩新城嘅，位於坦洲嘅。呢個盤亦都係一個低價盤，100萬以下嘅。咁呢個盤嘅話咧，佢咧就周邊冇咩配套。其實呢啲低價盤所有嘅共性係一樣嘅，就係配套係唔完善嘅。冇錯啦。但係嘅話，佢享受到嘅就係一種遠離繁華鬧市嗰種感覺，遠離大城市咯，回歸大自然咯。係咁，朗詩新城咧，佢而家係第2期賣緊。佢第1期咧，當時咧，佢嘅一個即係唔好嘅傳聞係比較多㗎，因為佢物業管理會差啲啦，質量係會差啲嘅，爭議性比較大。係，所以嘅話，呢3個樓盤咧，其實你話可唔可以買？你齋買間屋嚟住，我覺得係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係養老嘅話，首先你考慮嘅係價錢嘅問題，咁價錢嘅話，呢啲唔會造成你嘅負擔，但係你要考慮翻就係一個，你哋係咪養老嘅生活，即係你哋仲年輕啊，即係你係啱啱步入40、50歲、50、60歲嗰種養老，我覺得係 OK 冇問題。階段咯，年紀階段咯。係啊，但係你如果到咗80、90歲咧，我哋係唔建議你買呢啲噶啦，因為離醫療配套同埋商業配套太遠啦。所以嘅話係唔係太適合，但係你話我啱啱退休喎，我就想揾個地方住，想有一間自己嘅屋，可以享受到好好嘅空氣，咁我覺得呢啲係冇問題。當然你如果喺大陸你想買架電車揸，咁代步啊，咁都 OK 嘅，唔係話唔可以考慮，睇翻個人嘅需求咯，人群咯，係嘛？係就係咁樣。係咯。然之後嘅話，如果你嘅 budget係100到150萬嘅話咧，我會建議你買坦洲嘅錦繡國際花城。點解咧？嗱，呢個位置咧，其實佢離港珠澳大橋係唔遠嘅，揸車20零分鐘就到嘅。咁呢個盤咧係一個成熟嘅大盤，你落到樓下可以滿足晒日常嘅所有衣食住行。然後呢個盤咧，佢嘅 budget 係100到150萬之內，你可以買到嘅中山嘅4代宅，係實用率係好高嘅。然之後咧，呢個盤嘅話，佢樓下嘅設施係好方便交通，佢有3個巴士站，然之後又有港澳直通巴，係即係交通好方便。然之後配套係好完善。但因為佢呢個盤一個發展商就係一個社區嘅啦，可以容納最高峰可以容納10萬人喺度居住嘅。咁目前都有4到5萬人喺度住緊㗎啦。係啊，所以係基本上咩都有齊晒。呢啲咁嘅成熟大盤，而且人口密度咁高嘅盤咧，就唔需要擔心佢後期嘅配套跟唔上啊，落街冇嘢食啊，冇錯，或者係冇車搭啊，呢啲問題就唔需要去擔心啦。主要係有呢個需求啊。係啊，而且嘅話佢嘅景觀都好好㗎，好多都可以睇湖景。佢個湖係300畝，好靚啊！而且係活水湖嚟，冇錯冇錯。特別而家賣緊第4代宅嘅嗰個睇嘅景觀係嘛？所以嘅話，我覺得如果你嘅 budget 再高翻少少，去買呢啲成熟啲嘅盤咧，係相對安全一啲嘅。咁當然啦，你100到100萬、100到150萬嘅預算，其實選擇性係好多啊。你甚至乎可以買到裕豐名門啦，日進半島啦，金帝世紀城啦，呢啲都可以 cover 到。但係點解會建議你買錦繡國際花城咧？我哋係綜合去考慮嘅，你嘅交通、你嘅配套、你嘅性價比同埋你嘅實用率、環境係啊。其實就係同我哋嘅金帝世紀城啊、裕豐名門又好、日進半島又好。其實距離都係相差10分鐘車程，差唔多係，各有各嘅優勢同埋缺點咯。係睇翻個綜合數據咯，係。冇錯冇錯，但係會更加建議你過嚟錦繡國際花城去睇睇嘅。係。咁如果係 budget 已經去到150萬以上嘅話咧，你又想要好嘅品質，又想要好嘅交通，又想要好嘅品牌咧，我哋會建議你買佳景康城同埋祖奧春城。係啦。係啊。
呢兩個盤唔係話我羅列出嚟，即係大家都知道或者係有好多香港人都買咗呢個盤而去推嘅。點解要去推佳景同埋中國春城咧？我覺得香港人同大陸人一個最大嘅區別就係，你哋翻到嚟大陸，你哋係想要享受到更好嘅居住環境。係咯，唔係話有就得啦。係啊，你哋係要改善噶嘛，即係喺香港已經咁逼。咁細，冇錯，咁煩躁，咁即係咁雜啦。咁你翻到嚟大陸係咪可以俾多少少錢去享受到更好嘅嘢咧？佳景康城佢係全坦洲，甚至係咯，佢嘅交樓標準係最高嘅。睇翻個綜合咯，一個交樓標準啦，居住質素啦，物業管理啦，小區嘅配置啦，同埋周邊嘅一個便利線啦，咁其實都好完善嘅一個盤嚟㗎。係，咁中國春城咧，其實佢嘅質量係好好嘅。我曾經有一個做裝修嘅朋友，佢就同我講，坦洲咁多樓盤佢都裝修過，但係佢揼牆啊嘛，因為佢哋要裝修。佢話中國春城係最實淨嘅，即係你好多樓盤你會聽到話漏水啊、滲水啊、牆體甩裂啊，但係中國春城佢冇呢啲問題。但係佢嘅價錢唔係好貴嘅啫喎，單價都係13,000左右。13,000已經係裝修嘅啦，係啊，精裝嘅啦。係啊，如果係毛坯嘅話，11,000幾都有，12,000幾都有，睇樓層啦。咁呢兩個品牌嘅話咧，佢後期嘅物業管理係會做得好好嘅。第二個咧就係呢兩個盤，佢樓下都係有直通巴翻香港，翻到市區。然之後咧，呢兩個盤佢亦都係配套好好，首先去優越城好近啦，然之後去山姆會園都係2公里之內，去華發商都係5公里範圍之內，所以佢係享受到坦洲自身同埋珠海嘅好多配套嘅，而且佢離港珠澳大橋嘅距離都係10零分鐘車程。其實以上嘅揀嘅呢啲盤咧，全部都係有流巴車翻到香港嘅，每一個盤都有，交通咧就唔使講噶啦，咁就要區分佢嘅品質咯、物業管理咯，同埋佢嘅配套咯，呢幾方面去揀噶啦。咁我哋仲有好多嘢咧係未同大家分享到，因為時間有限啊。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咁你可以根據你我哋先揀樓有一個邏輯，就係先揀區域，然之後再揀樓盤，根據你預算同埋需求。所以嘅話，你如果係即係有喺中山置業嘅打算咧，你亦都可以將你嘅情況話俾我哋知，我哋同你做一個深度嘅匹配。冇錯啦，希望我哋分享嘅咁多資訊會俾到大家一個參考嘅一個作用啦，對你哋有幫助啦，係咯。係。知道你之後會分享咁多嘅一啲大灣區嘅資訊俾到大家嘅，咁我哋今期就到呢度咯。我哋下期再見，拜拜。